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Frankie， 今日同大家講珠寶啦。咁先前有一集咧，我哋咪提到咧，其實唔同嘅珍珠種類咧，我哋鑲嵌嘅時候咧，都會俾客人唔同嘅意見嘅，唔係話硬要客人去好貴咁樣去鑲嵌。咁其實我哋咧可以配套一啲咧已經做起咗18K 金嘅一啲現成配件啦，我哋叫佢做。咁嗰啲咧性價比就比較高啲。咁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現成配件，同埋分享一種稱之為 bespoke 嘅一啲由大師傅去鑲嵌嘅自己 custom 嘅真真正正由出圖鑲嵌一個師傅跟到足嘅嗰一種鑲嵌方法，俾大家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唔同。我手上呢兩個咧就係用咗兩種唔同嘅鑲嵌方法去幫客人完成佢哋中意嘅珠寶。咁咧首先咧呢一隻咧就俾大家睇下，其實當其時咧佢買咗一粒性價比非常高嘅裸珠，好大粒嘅，大概咧差唔多去到17mm嘅。另外呢個咧就係客人見到一組珍珠裸珠，中意佢個顏色，中意佢個光澤，咁巧咧佢見到5粒一 set 就買咗落嚟嘅。首先我要講下呢兩個喺鑲嵌方面我哋要留意嘅嘢。嗱，呢一粒咧其實係裸珠買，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個價錢咧一啲都唔貴嘅，但係咧個光澤、個圓度同個點位咧都非常之好。正因為佢買粒裸珠嘅時候唔係話花太多錢去買，咁我亦都會好了解每個客人佢哋要求嘅嘢啦，咁我亦都唔會話我硬要叫佢去鑲啲好貴嘅一啲鑲嵌，咁所以咧我就當其時咧就 suggest 佢咧 go with 一啲18K 金現成配件鑽石嘅一啲配件嘅。咁好似呢一個咁咧，其實咧就係現成嘅配件嚟嘅。咁有好有唔好啦，唔好咧就係有可能你會撞款，同埋款式咧都比較常規啲嘅。咁但係鑲嵌起上嚟咧，其實咧個感覺咧都非常之高級。另外一樣嘢就要留意一下，一般咧現成配件咧佢哋都唔會話鑲得十分之厚金嘅。其實我覺得整體嚟講咧，最緊要同粒珠係匹配啦。咁譬如粒珠真係唔係太貴嘅話咧，我就會建議咧鑲嵌18K 金現成配件，因為咧現成配件咧必然係比 bespoke 揾師傅特登去做出嚟嘅一啲配件咧更加平同埋更加 affordable 嘅。嗱，俾大家睇下呢粒珠好夢幻嘅感覺，少少太空嘅感覺嘅，因為佢個圓度咧都非常之好，光澤度又非常之好，同我今日嘅指甲非常之襯。因為粒珠本身都好靚啦，而且個客人都係可能中意啲比較 classic 啲嘅款啦，咁所以咧 go with 呢一個設計，我覺得比較常規嘅嘢咧，真係用現成配件咧就已經好足夠噶啦。咁但係 obvious 你見到佢唔會話個戒臂鑲到好厚金咁樣嘅。咁我哋一切咧都係買個性價比，因為咧價錢咧真係會平好多嘅。咁帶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其實因為粒珠夠大啦，同埋鑲嵌呢個款咧比較 classic 嘅，已經可以帶出嗰個好貴同埋有高級嘅效果啦。咁呢一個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18K 金鑽石現成配件。好啦，咁呢一個啦，呢一個犀利啦。當其時客人咧係睇中咗呢5粒珠，佢係一 set 咁樣賣出嚟嘅。咁呢5粒珠大家都睇到啦，非常之靚，顏色光感都非常之好。其實我自己想做一隻嘅，但係我已經冇辦法再配到呢5粒珠啦。咁另外要留意一下，因為咧呢啲款式我哋係按照個珠去做啦。咁而且個設計比較特別，我哋而家 involve 5粒珠啦。咁所以咧要揾款俾佢做嘅時候咧，都係需要啲心思嘅。咁客人當其時咧，佢自己就已經做咗 research，俾咗一個 Mikimoto 嘅一個好經典嘅一個雪花呢一個嘅 design 俾我啦。咁應該原本嘅 design 咧係一個吊墜定係一個空針嚟嘅。咁既然我哋去揾得師傅由頭到尾去做一個 bespoke 款嘅話，咁當然要做得更加多啦。咁我哋咧就同佢做咗一個多用款嘅。咁留意一下啦，呢5粒珠咧本身咧珠光非常之好，但係咧中間咧你見到咧佢有啲 BB 珠啊。咁其實做嘅時候咧都有啲困難嘅。其實呢7粒珠咧，見到中間呢7粒珠咧，當其時咧我哋揾咗好耐嘅。全市場基本上都冇，因為咧 BB 珠去到咁細粒嘅 Akoya， 仲要咧係真多麻色嘅，係非常之難揾嘅，因為佢哋一般咧都係成一整串 BB 珠頸鏈咁樣賣出嚟，唔會話一粒一粒一粒咁樣賣出嚟。第一啦，第二就係咁可唔可以買一串細嘅 BB 頸鏈珠拆珠去做咪得咯？都唔得嘅，因為咧頸鏈咧佢本身咧已經打咗全洞啦，即係由頭穿到尾嘅個窿。咁咧，但係呢一個做法咧，我哋只可以打半洞座鑲落去，所以咧絕對係唔可以揾啲頸鏈嘅就去拆珠做嘅。所以咧呢個 BB 裸珠係非常之困難。如果你叫我揾淡水可能會易啲，
咁細嘅 size，再加埋海水Akoya珠，仲要唔係白色，仲要係真多麻色咁嘅，就難上加難啦。當其時都有諗過，如果 worst case scenario 咧，同佢用淡水珠去做，之後我都覺得其實我唔係好想，因為整個設計咁流暢、咁靚、咁高級咧，我其實唔想用任何一粒淡水珠咧去做呢個 design 嘅，所以我一定係想同佢揾翻 Akoya。咁第二個選擇咧就係 Akoya 嘅白色 BB 珠都已經好難揾噶啦，咁但係最終咧都俾我呢個任務達成咗，揾到個真多麻色咁嘅 Akoya BB 珠，同佢咧做咗呢7粒嘅入邊嘅細細嘅一個 design 啦。但係咧就真係一粒都唔可以缺㗎，我覺得整個設計嚟講，少緊一粒都唔係嗰樣嘢嚟嘅。咁大家睇下嗱，頭先我講咗啦 Mikimoto 原生嘅款咧就係空針 only 或定係吊嘴 only 啦。咁我哋同佢做咗個多用款，點樣多用頭髮咧？嗱，本身咧佢後邊有個機關嘅，咁咧有個卡扣啦，咁卡落去你配呢一個嘅配件，你見到個配件咧，我哋 bespoke 嘅話咧，啲金啊樣嘢都會厚好多，厚金好多嘅，咁所以當然啦個錢啊各方面或者個成本方面咧都會提升啦，呢個係當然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做 bespoke 款同埋用現成配件嘅分別。咁呢一啲有冇現成配件咧？係冇㗎嚇。咁所以做 bespoke 款，我哋一定係唔會點撞款啦，因為即係你講乜佢就做乜啦，唔會話做啲特別常規嘅款多嘅。通常啲客人咧都係想做一啲出面冇嘅款，咁就會去做 bespoke 款。如果你唔介意做啲常規嘅款，咁你就 go with 現成配件，咁我就會覺得咁樣會比較妥當少少。咁 since 呢個咧係因為我哋睇咗5粒珠，個客人中意5粒珠，買咗5粒珠，咁圍繞住呢5粒珠去同佢做一個款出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個情況底下咧，必然要同佢揾師傅由頭跟到尾做 bespoke 嘅。咁好似呢一個我頭先都講咗啦，佢又可以係一隻戒指啦，我帶俾大家睇。戴起上嚟咧真係好靚，你呢啲咧帶出去咧一定係嚇死人嘅靚到，即係會好多人會問你嘅。咁佢除咗係一隻戒指之外咧，我咧就同佢再加埋一樣嘢嘅，就做咗個打得開嘅卡扣。我哋呢啲咧就叫做卡扣，見唔見到啊？趴落嚟。咁其實咧，佢可以變成一個吊墜。咁同普通嘅吊墜有啲咩分別咧？普通嘅吊墜係唔打得開嘅，唔打得開你未必條鏈穿得到入去。咁但係因為咧做咗卡扣嘅緣故咧，基本上咧你可以棘喺任何嘅鏈啦，亦都因為佢冇吊墜頭嘅緣故咧，所以譬如棘喺啲珠鏈上面嘅時候咧，會有啲好流暢、好一體咁樣嘅高級感覺嘅。仲有就係咩咧？當你攞走咗呢個戒圈嘅話咧，的起呢個扣咧，你可以咧套用呢一個嘅配件落去，咁咧其實呢度係有支針，其實佢係一個空針嘅配件，咁咧你就可以變成咗一個空針款啦。咁你話 Mikimoto 出面會唔會做咁多用途嘅款俾你咧？咁啊梗係唔會啦。咁既然我哋幫你做得嘅話，你又可以有嗰一種設計嘅感覺，又唔會易同人撞款之餘，我哋仲可以做多一樣嘢，就係同你做多用款，等你可以一物多用。其實買珠寶咧可以循唔同嘅方法咧去做起成件成品嘅。嗱，最後 recap 翻我哋今日所講嘅嘢啦。咁譬如你買嗰粒裸珠嘅話，本身唔係十分之貴，又或者自己 budget 有限嘅話，又或者比較偏向做一啲 classic 常規嘅款嘅話，咁我就會建議大家選用一啲18K 金鑽石嘅整配件。當你買裸珠嘅時候，你問我咧，咁就 OK，我就會 show 俾你睇。吊墜又有啦，耳環又有啦，戒指又有啦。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另外一個客咁睇中咗一套珠，然後我想真係去 custom 佢做一個獨一無二嘅嘢，或者比較獨特嘅設計嘅話，你就冇辦法啦，就要揾個師傅咧幫你做一個我哋稱之為叫 bespoke custom 嘅款。最重要咧就係其實每一個客人咧都心目中有自己嘅 budget 嘅。我覺得作為一個 jeweler 咧係唔應該去強迫客人或者俾壓力去客人，我一定要花好多錢鑲某一啲嘅款式。我嘅角色咧其實就係同客人去分析，配合翻你粒珠嘅價錢，去揾一個適當嘅方法幫你鑲嵌咗佢啦。但係當然有啲客人佢哋要求比較高啲嘅，譬如第二位咁樣，譬如佢真係睇到5粒珠，佢自己好中意，佢係會比較偏向一啲設計感重嘅嘢，或者偏向一啲質感重嘅嘢，唔想同人撞款嘅客人，咁我哋咧都可以按照客人嘅需求咧，幫佢做一啲比較獨特嘅款式，唔會撞款嘅款式。唔單止，仲可以咧幫佢加多幾樣嘢落去，做一個多用途嘅款式。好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嘅話咧，記得 follow 我嘅 YouTube 同埋 follow 我哋啦。拜拜。